個人係咪？係，大聲啲！係啦，OK， 我以為你唔係。咁嗱，我哋真係其實咧，而家嘅時代咧，我哋中國人咧真係一個自己身為中國人咧，真係一個驕傲。咁見到國家有好多成就啦，有而家我哋嘅繁榮啦、安定啦，亦都係真係俾我哋大家一個好好嘅信心，係咪 ？OK， 嗱咁呢啲時間咧，其實咧我有少少頭先咧有啲嘢係未介紹完嘅，係咩咧？有冇留意我哋今晚身邊嘅身後一班嘅樂隊啊？係咪啊？想唔想認識下佢哋啊？OK， 咁我逐一介紹咯嗱。咁其實呢班嘅樂隊咧，亦都係咧我哋戰鬥咗好多年㗎啦咁首先咧介紹下 John Koo 啊 ，John Koo 咧係咁係一個鋼琴手啦其實我喺07年就已經認識佢同佢合作㗎啦。咁數下幾多年咧係咪 ？OK 多謝你John Koo今次可以揾到你哋 ，thank you。好，跟住咧身邊嘅阿強哥 William 咧，亦都係咧同我哋即係合作咗好多年啦，非常之老友記多謝你。好一路數過去啦，呢個亦都係吉他手今次我認識咗佢咧，其實咧講下咧都1年就超過咗Barbara 呢一個非常之好有心嘅吉他手我哋俾啲掌聲佢係嘛 ？OK， 好啦，咁身邊呢位咧亦都我一個老友記呢個好大啲認識佢啦係嘛？可唔可以嗌個名出嚟公仔我中意人哋叫公哥OK 好亦都我哋一個 keyboard 手公仔非常多年嘅老友基本上係佢帶我入呢個台上面嘅，多謝你公仔。有冇留意嗰個頭先我哋開場嗰支《逆境自強》呢支歌係佢寫嘅，編曲作曲高偉雄先生。OK， 好啦，我要介紹埋呢個擋板後呢位今晚咧佢非常之穩陣墨超又戴埋，好殘眼，跟住口罩我哋呢輪都要戴㗎啦Billy 仔好，我哋個鼓手亦都係一個非常出色嘅鼓手，多謝你Billy。OK， 我哋今晚個樂隊咧雖然陣容算大，但係咧打咗一個大嘅樂隊出嚟咧，我都非常之感恩喺呢個時間咧，講真好多嘢都想多謝能夠即係做到今場呢個演唱會咧，確實都唔係容易，真係要經歷好多嘅嘢。咁有一位個朋友咧，我都馬上要介紹出嚟。今晚咧佢呢個角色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有請龍哥姚文樂先生。頭先呢個夜上海嘅我哋呢個司儀MC 出咗嚟啦嘛，收咗你嗰支咪嘅，收咗支咪係啦，我諗呢支咪其實都冇得變。多謝晒。因為我哋今日嘅 show 都真係幾頗長唔知大家我嗰個上海阿拉薩喺年大家收唔收貨啊？多謝，俾咗啲掌聲佢啦。我都幾講上海話㗎。其實咧真係好叻㗎佢，點解咧？即係點解我哋每一年我哋都要揾翻阿龍哥翻嚟，阿龍兄翻嚟咧，阿龍兄咧真係同我哋又好合拍啦。即係我哋正所謂眨眨眼佢知道我講乜㗎咯喎。我哋真愛嚟㗎嘛，咁我又講下我自己嘅心聲啦。咁全部好夾過㗎呢 part 稿。即係從我係少男嘅時候，就每一年咧就有機會主持我哋嘅
演唱會咧，到而家歸來仍是少年嘅年紀咧，仲係每一年咧能夠有一次咁樣嘅聚會，我覺得我好珍惜喺舞台上同我哋嘅咁多熱愛音樂嘅朋友咧，特別頭先大家見到我呢20幾年咧做傳媒嘅工作咧，到邊度都好，可能大家好熟悉嘅親子之歌係代表澳門，但係我從來我都係向我哋所有嘅我身邊嘅朋友推薦呢個球歌可以證明啦，係嘛？我話仲有一首係我哋真係澳門一班好熱愛音樂，佢哋儘管都唔係全職嘅音樂人，仲有自己嘅工作。我啲朋友話：哇咁犀利㗎！佢哋冇放棄過對音樂追求20幾年，我都覺得我哋嘅澳門之歌係最好聽嘅，代表澳門嘅歌曲。我想講最好聽真係。OK， 咁其實咧即係講翻啦，嗱舉辦今年呢個演唱會咧，其實咧當然好幸運啦，能夠揾到我哋一個咁靚嘅場地啦。冇錯啦，其實喺度咧文化中心咧，我係好有感情嘅嚇。無論係做 MC 又好，我哋表演都好，都係澳門最頂級嘅舞台。喺呢個時候，我覺得我哋要俾啲掌聲文化中心咁多年嘅支持，同埋喺呢一刻喺我哋每一個崗位台前幕後各位文化中心嘅師兄師姐講聲多謝，辛苦你哋，辛苦晒，多謝各位師兄，多謝晒，真係 OK， 唔該晒。咁我諗我哋亦都好多嘅多謝嘅鳴謝嘅單位㗎。係啦，我哋把聲咁靚可以出嚟嘅，梗係少我哋力之星燈光音響，多謝。係啦，咁今晚嘅燈光音響靚唔靚啊？大家 OK 喎，我哋俾啲掌聲力之星好嘛？冇錯啦，多謝所有嘅兄弟啦。多謝晒，多謝晒，真係啊！咁台前幕後好緊要㗎。雖然我同強哥我哋喺台前鮮花與掌聲，好似爆子氣，我哋收穫，但係冇咗班台前幕後英雄嘅手，冇錯啦。我哋仲有好多朋友多謝喎，我哋多謝澳門明愛啦，多年嘅支持，多謝晒。澳門街總啦，係啊。文君姐姐頭先影嗰幾張相，我已經 po 晒朋友圈啦，哇！快脆啊！燈光音響好靚 ，OK， 應該都好快揾到女朋友啦，嗰幾張相 po 出嚟。係啦，咁亦都我哋要多謝澳門弱智人士家屬協進會啦，多謝晒。係啊，呢個我哋一個非常之友好嘅團體，我哋每次都會係揾佢嚟捧場啊，多謝你嘅。跟住嚟呢個我哋團體好有正能量喎，澳門展現真我協會啊。係啊，我講你聽啦，展現真我咧，我早幾個月我都真係去欣賞過佢哋咧，佢哋真係好有才華，好有才華。咁展現真我哋亦都我知道佢哋會有好多咧手工藝嘅設計都會做出嚟。係啦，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不過我覺得差唔多10幾年啦，我強哥我自己覺得最要多謝嘅。就係在座咁多位，一路每一年嘅演唱會，帶住你哋嘅歡呼聲，帶住你哋嘅掌聲嚟到現場嘅所有嘅歌迷朋友，多謝你哋，多謝晒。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個慈善機構喎，你知唔知係邊個？係交俾強哥啦。咁呢個慈善機構咧非常之都係大家都會公認啦，亦都出名，明愛OK 喺呢度多謝你明愛潘生。係，頭先好講係啊，不過強哥咧就係在心中明愛呢個份量feel 到啦。係啦 ，OK， 好啦，強哥，咁去到呢個時候係今晚呢個舞台高光時刻要嚟咯。冇錯啦，嗱，我哋跟住唱呢支歌咧，我覺得咧大家咧都可以一齊合唱嘅咁首先就請我哋今晚演出嘅人員出嚟先啦。冇錯啦，我哋再一次掌聲請我哋所有嘅好朋友出場。我哋演出嘅人員，我哋即刻排出嚟先啦，好嘛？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嘅辛苦努力，呈現到今晚我哋嘅全城經典。佢哋好有隊形嗱，見唔見到咧？紅黑。其實今晚咧亦都係非常之辛苦嘅，佢哋排咗好耐㗎啦。對於關於呢個合唱咁開始嗰時咧，呢個逆境自強啦，亦都有我哋而家呢一 part 嘅合唱啦，仲好似仲有陳闖喐喺裏邊味道係啦，
做俾啊，然後佢企喺上面和一隊嗰度。咁啊嗱，其實咧我哋企喺前面嘅我哋一班嘅成員啦，嗱咁都不能不介紹啦4個。咁啊都係屬於一個我哋呢個協會嘅一啲主角啦。嗱咁我哋介紹下麥美賢啦嚇。大家好。麥美賢都係大家都會非常之熟悉㗎啦。佢嘅公子啦陳闖旭啦。亦都係身邊嘅杜少英啦，大家好。OK，有我啦，麥志強。好啦，呢個時間咧，我哋會一齊送俾大家知嘅中國人。好，俾熱烈掌聲。呢時刻咧，我哋一定要同大家一齊唱呢支歌啊，都關晒你哋事㗎啦！我和我的祖國送俾大家，大家可唔可以一齊唱啊？有請埋我哋今晚嘅舞蹈藝員。
會到呢個圓滿結束啦！多謝大家嘅嚟臨，多謝大家，拜拜。出年再見，祝大家晚安。好啦，咁我哋因為疫情嘅關係咧，就唔方便請我哋。